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trading channel 啦。咁樣我今日就係做一個 trade 就係 short 咗 AMD 嘅。咁樣我就見到其實今日你見到關於 AI 或者半導體呢個 sector 咧，其實全部都係紅色嘅。咁樣我個諗法就係 OK，我想去做 short 啦。咁我見到 AMD 就有一個低開，咁樣就有一個三推楔形嘅形態，咁樣就一推、兩推、三推，或者有好多嘅 nested wedge 啦。你見到可能一推、兩推、三推咁樣，係啦，呢度都有一個細嘅楔形，一推、兩推、三推咁樣。咁樣形態又有啦，咁樣除咗形態之外咧，咁其實個盈虧比同埋 probability 都唔錯嘅。咁 let's say 大部分 trade，咁 let's say 如果呢個低 probability trade 咁都有40%盈利，咁樣我哋有一個1:2嘅盈虧比啦，咁樣都係好 make sense 嘅。咁係啦，我就喺度 short 啦，咁樣就係一二三四五個陰線啦，咁樣我就 short 啦，expect 至少都有一個細嘅 second leg down 咁樣，我就睇緊今日開盤嘅低點啦，咁樣亦都係大概1:2盈虧比嘅位置嘅，咁樣。你見到價格咧喺1:1盈虧比嘅價格咧開始有啲反彈啦，咁樣即係代表空頭都喺度止緊盈啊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我都係 hold 緊1:2個盈虧比啦。比上我嘅一開頭個初始風險咁樣係啦，呢個就係我 trade idea 啦。咁樣上個禮拜五我個 Nvidia 個 trade 咧，其實我就係 break even 嚟咗場嘅，咁係咯。因為突破咗高點，咁樣我就抬咗個 stop 就去咗 break even 啦，咁樣就走咗啦，咁就係咯 break even 離場啦，咁樣你見到其實 AMD 咁依家都唔知究竟佢會打我個止損啦，定係去到 take profit 都唔知嘅，都係靠呢個一個 probability 嘅遊戲啦，咁係咯，我準備瞓覺啦，因為聽日仲要去上班，咁係咯，拜拜，ciao。